汪明荃同羅家英2009年喺美國拉斯維加斯註冊結婚，兩個人結婚多年嚟一直恩愛如初，更加不時分享甜蜜合照放閃。近年兩個人開展半退休狀態，經常外遊嘆世界。日前汪明荃喺 IG 分享咗多張同羅家英着上不丹傳統民族服裝嘅婚紗相，其中一張更加見到羅家英情不自禁咁錫咗汪明荃嘅額頭，兩個人更加甜蜜對望。不過原來兩個人自2009年結婚之後一直都冇影過婚紗相。汪明荃就話，因為當時兩個人喺美國註冊結婚，未有着上婚紗或者裙褂。今次嘅婚紗相可以話係圓夢，而羅家英對影婚紗相呢一件事一直都耿耿於懷，多年嚟亦都有諗過飛去其他地方影相，估唔到今次竟然喺大阿姐看世界入面夢想成真。